後備隊都可以壓到勝利。好啦，呢局已經有2個人出局啦。投手阿羅間已經擺好姿勢啦，投球，好球，出局！阿羅間今次完全冇俾對手得分啊！咁樣嘅狀態都好好啊，連教導教練都好滿意。睇嚟叔叔今年唔使翻去做後備咯。跟住講下另一場賽事，旋轉木馬隊嘅主力卡杜里奴嚴重失準，導致落敗，已經係7連敗啦。係球隊聽翻卡杜里奴就唔得啦。間屋咁細，唔好意思。哦，呢啲嘢冇所謂啦。唔好意思啊，突然間我要嚟你屋企。唔緊要，你專登嚟搵我，係咪有咩事？你今年嘅狀態都保持得幾好啊！喺呢一個時候，我作為教練，但係要你咁樣做，其實心裏面都唔好受噶。嗯？你聽完我講之後，千祈唔好嚇親。嗯？你去後備隊啦。今日係我第一次嚟呢個新球場，仲噏耷過傳聞講嘅咁。啊！你就係今日開始就職嘅後備隊選手會會長啊？聽都未聽過？我都係啱啱先知道㗎咋。唉，上頭決定咗都冇辦法啦。我哋點敢唔聽正選球員話？佢哋真係，哇，好臭啊！佢居然拜託我做啲咁麻煩嘅事，點解要去後備隊啊？你應該都聽過多功能運動場噶啦。哦，後備隊噶嘛。運動場開張咗幾個月，但係經營得唔係幾理想，所以上頭就揀中咗你嗰邊幫手，因為你有好多經驗，嗰邊啲人都會聽你指揮。如果你可以令到多功能運動場旺啲，你就可以做翻正選噶啦。咁就可以做翻正選，但係點解呢度會咁污糟都有噶？哦，睇路啦，阿叔。係啦，呢個運動場冇請清潔公司嘅咩？球會邊度有咁多資金做呢啲濕碎嘢啊？一啲計劃都冇，就嘥咁多錢起個運動場出嚟。原來係咁，縮減經費嚟補貼選手，所以至會咁污糟。雖然話係後備隊啫，但係連星期六呢啲日子都冇人睇。點都好，盡量做自己做到嘅事先啊！啊？喂，你過嚟睇下。做咩啊？哦，咁樣嘅？邊個洗得咁乾淨啊？哦，點啊？啊？乾淨啲，人都舒服啲。哼！咁企你一啲都唔襯我哋班後備啊！咪做埋晒啲無謂嘢啦，大叔。個球場吸引啲，應該會有多啲人嚟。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，係多功能運動場啊！間唔中嚟睇下後備隊嘅比賽都幾好啊！喺度比賽嘅年輕球隊入面有好多明日之星噶。後備隊嘅人唔一定係年輕選手嚟噶。打緊啊，打緊啊！前排有冇人想飲凍嘢？我想要一杯啊！多謝你啊！500 yen啊！吓？多謝幫襯。叔叔，哦。我之前都只係奇怪你打得咁好，都仲要做後備。原來你推埋翼啊？唔係啊。羅斯隊而家更換選手，換投手，出場嘅選手係阿羅間。哎呀，到我啦！投手阿羅間，號碼係58號。我喺度啊！我係阿羅間。乜後備球員要做埋小販㗎？去咗邊啊？真係好辛苦喎。
唔好意思，呢隻手套唔係我平時用開嗰隻，我攞錯咗，仲要係右手手套，用住先啦。哇！咁乾淨嘅制服，我真係好耐冇着過啊！攰到成身軟晒。哦，仲有一個廁所未洗。哦，你哋呢度等我哋洗啦。阿羅間先生，正去休息下啦。咩話？你想租呢個球場俾人用？係啊，冇比賽嗰陣，我哋都有租出去噶啦。就算有比賽，都可以租俾人用噶。我哋6支球隊同一時間最多會進行3場比賽，球場有4個場區，其中1個會空咗，我哋可以租嗰度俾其他人比賽。咁樣都幾好啊！我哋呢班萬年後備都唔會諗到呢啲嘢噶啦。好啦，就照你講嘅咁做啦。好多謝你。你唔好以為自己後生就懶叻咁啊！我都就40啦。打中咗，好遠啊！過咗中路野手，過咗一壘。哎呀！喺3號球場嗰度打緊青少年棒球賽嘅小朋友接住咗呢一球啊！咁對球嚟，呢球係煙。唔該晒。真係估唔到今日會有咁多觀眾嚟睇我哋比賽。係啊。聽過呢啲打氣聲咧。由於旋轉木馬隊嘅卡杜里奴表現太差，球會宣布將佢轉去後備隊。連我嘅卡杜里奴都做埋後備。啊，好攰啊！哦，卡杜里奴，阿羅間先生，唔好咁傷心啦。好彩去咗後備隊，都仲可以同你打波咋？你係飛鵝聯盟嘅，點一齊打啊？交流賽係啊，如果同飛鵝聯盟比賽，實好多人睇嘅。但係呢件事唔係咁簡單就做到，要同飛鵝聯盟商量完，人哋肯至得。我都知呢件事好似發夢咁難。發下夢都唔係壞事嚟嘅，但係喺發夢之前，最緊要洗乾淨個廁所先。講得啱啊！哦，前輩。呢度已經洗乾淨晒噶啦，交流賽啊！好啊，飛鵝聯盟嗰邊就交俾我哋幾個去傾啦。話晒我哋人面廣，同咩球隊都有偈傾嘅。第一屆後備隊交流賽即將開始，我哋而家喺多功能運動場前面為你報道。入場嘅觀眾真係好多啊！球場外面嘅攤位、小販同埋場內打掃嘅工作，都係雙方聯盟嘅選手親力親為嘅。好好食㗎！去廁所啊！快啲去廁所啦！究竟呢個人係邊個咧？我哋一齊跟埋去睇下。原來係佢，估唔到幾日前轉入後備隊嘅卡杜里奴選手會用盡全力咁洗廁所。好嘢！喺雙方比賽之前，球場嘅氣氛已經好熱烈啦。哇！球場廣播，以下係關於羅斯隊選手嘅通知。阿羅間選手而家重新成為羅斯隊正選球員。雖然只係過咗好短時間，但係你幫咗我哋好多。你一定要翻嚟啊！如果可以，我唔想翻嚟咯。而家阿羅間選手要即刻同羅斯隊嘅正選隊員會合啦！